一个崭新的医学资讯节目，一个以轻松平实倾谈方式，等大家去了解医生和专科医生的日事。要知道医学的专业知识，要了解医学的专业资讯，全新节目《行医纪录仪》。你的健康专业良伴。欢迎大家收看和收听我们今天的行医纪录仪。那没错了，一个星期和大家见面的行医纪录仪继续是由李子清和我的客席主持，是李俊杰心脏科医生，和大家一起见面的。李医生你好。你好李子清。今天呢我就带了，是今天我就带了我的不說師姐還是師妹，因為即係嚇，咁即係同窗同門嘅醫生，大家一齊喺同一間醫院嗰度學習嘅。咁咧係劉玉清醫生，佢係腫瘤科嘅醫生嚟嘅，喺法拉盛嗰度。咁雖然我喺 Brooklyn 啦，但係因為大家都係即係大家都係同一間醫院出嚟嘅，咁所以咧就專登揾佢上嚟，同大家即係介紹下即係最新腫瘤科嘅最新嘅發展。咁咧，好似喺咪后咧就听见阿李医生提过咧，今日我哋节目内容咧，好似啲资料都好第一手嘅，系嘛？系啊，因为咧今日咧，因为同师姐师妹，哎呀，唔好讲啦，唔好讲啊，唔好讲啦，都系唔知，不因为讲，梗系师妹啦，讲阿师妹好啲，因为个女系咯，讲师妹好啲吓，咁咧我惊唔知道点样讲佢啲，因为佢啲嘢太深啊，对于我哋心脏科，咁我自己专登咧就去摸起我本。呢本書咧，去温習下啦。點知睇完之後，原來咧都唔夠師妹嗰啲即係資料深。咁所以咧，我即係所以今日咧，其實即係好開心咧，聽到我個師妹啦，去講下最新嘅癌症腫瘤科嘅發展。咁所以好高興請到佢，請到劉玉清醫生上嚟。你好，大家好，歡迎劉醫生，劉玉清醫生。你好，好高興有呢個機會同大家可以喺今日分享一下對於癌症方面嘅資訊。咁我其實咧，我想問一下，即係點解會選擇癌症呢一科咧？因為其實我哋好多人聽見話患 cancer 就好驚啦。咁同埋會唔會係有個啲古仔咧？屋企人啦，或者想多啲人去得到呢個治療，所以咧你想幫多啲病人就去選擇呢一科咧？的確咧，選擇癌症呢個咧唔係一個熱門嘅專科咯，尤其是喺我當初受訓嗰陣時咧，有其他更加所謂突出嘅專科，就好似李醫生嘅心臟科啊，或者深切治療部嗰啲咧，更加好似好有挑戰性。咁但係我選擇腫瘤科、癌症科咧，其實都有幾個自己特別嘅原因啦。第一，好簡單嘅就係喺興趣方面，其實我自己本身係喜歡病理學嘅，因為病理學咧，你係可以摸到、觸摸到、去了解到、去睇到個問題嘅存在同發展。但係病理學嘅弊處咧，就係你會喺化驗所啊，自己匿埋喺個台啊，即係空間裏邊咧，冇乜接觸性咁樣去研究咧。這個就係我自己唔可以選擇的原因咯。我的性格比較開朗的，我是喜歡跟人家溝通接觸，所以呢當我做了更深一層的研究，我覺得血液腫瘤科就很適合我，因為它可以包含了病理學之餘，我是可以將這些知識帶回出來跟到病人去溝通。但其實呢，我覺得最大的推動力引起我可以每一天好開心、好有衝勁咁樣去照顧我嘅病人咧，係因為我自己嘅對人生嘅一個可能嘅感觸嘅意思咯。嗱，譬如我揸住呢杯水啊，嗬，可能好多人咧都聽過呢一個嘅問題，以為我問係半滿啦，定係半空嘅意思。其實我兩個都唔係，我見到呢個咧係一個足夠我飲用嘅一杯嘅水。就係呢個所謂嘅足夠嘅心情咧，我覺得令到我可以每一日好有去希望，同埋好有成功感咁樣去照顧我癌症嘅病人。就因此咧，我係
好喜歡我份職業，好喜歡我呢個專科。嗯，咁我相信咧有咁嘅 heart 啊，咁嘅熱誠啊嚇，咁變咗喺你嗰個中意啊喺啊病理學又好啦，喺你而家實踐去幫病人都好啦，都係病人嘅一種福氣，即係我哋咧可以得到你咁有興趣，而將呢個興趣化為一種嘅動力。在個社會上幫助我們，那就真的很好的。李醫生，你請得劉玉卿醫生來，有什麼問題去問劉玉卿醫生？我真的很奇怪，我剛剛行醫出來的時候，15、16年前出來的時候，那個時候肺癌那些病人一患到肺癌，一講到末期，跟著真的慘了。但最近我發覺呢幾年咧，突然間有啲肺癌嗰啲病人，譬如話啲末，佢哋話所謂末期嘅肺癌嘅病人，明明係末期嘅兩三年前，都兩三年之後都好似冇事咁行入嚟，跟住佢哋個個都揸住一樽藥，個個都係揸住同一樽藥，我覺得好奇怪咯。你可唔可以解釋一下，其實咧最近即係肺癌有啲咩新嘅發展？點解而家啲人咧，以前15年前好似咧差唔多咧，即係好差唔多都係。真係死梗㗎啦！但係而家咧，好似咧個個咧，即係兩三年之後都係冇事咁行翻嚟見我，我仲覺得哇咁犀利嘅！而家啲醫學，你可唔可以解釋係其實點解係咁樣 ？Yeah， 的確咧，喺癌症嘅治療方面咧，我哋有好多嘅大躍進。我自己好幸運，喺呢個年代行醫做癌症專科醫生，見證了很多的里程碑。咁以我哋頭先你問嗰個肺癌嚟講啦，我好記得我啱啱出嚟行醫嗰陣時，我係你師姐師妹又好啦。曾經嗰陣時，肺癌嘅生存率咧嘅中位數咧，以日以月嚟計嘅。當時個心情咧都係有一啲失落的，跟病人傾嗰時，但是咧，藉住我哋不斷的進步啦，臨床的研究等等咧，我哋可以發掘到原來有一啲嘅認識到所謂的標靶藥的潛力同埋嘅可能性。你所講嗰樽嘅藥，好多人講嗰個咧，就係我哋一個十分之成功嘅例子。呢、這個 Tagrisso 啊，嗬，喺肺科嚟講，讀嘅都讀唔出嚟。Tagrisso 讀係啦 ，Tagrisso 係 Tagrisso 嘅 T 藥位，佢咧本書冇嘅，呢本書冇講噶，所以我覺得哇 ，Tagrisso 好勁嚇。呢個藥咧，佢就係著住我哋認識到原來癌細胞永遠都有信號，打電話你就聽有接單嘅意思。了解到原來在癌細胞有一些的因子的變化呢，是可以襲擊它成為我們的目標，所謂標靶，而將這個信號呢再轉環的話呢，癌細胞就可以停頓。 Tagrisso 就是其中一個這個基因特別的一個很好的例子，一個很成功的例子。其實這個的變化我們叫做 EGFR 咯，在東方人來說呢，平均美國人口可能患癌症肺癌來說，15%、15%咧係有呢個嘅基因變化，但喺東方人嚟講咧，呢個嘅變化率更加高啊，達到25%或以上。佢真係將我哋癌症病人嘅康復啊同生命咧做咗一個好大嘅變化。佢啱啱5年前開始出現嗰陣時咧，就係屬於第二線嘅擴散病人屬咁用嘅，跟住隨住再講臨床嘅經驗嘅研究，佢做咗第一線，咁將生命率唔係再用月日，而家我哋以年嚟可以計算，呢個的確一個嘅好大好大嘅成功。而事實更加奇妙嘅、更加鼓勵嘅咧，就係喺啱啱12月底聖誕嗰陣時，呢個 Tagrisso 再出現一個更加犀利嘅證據嘅。嘅成功啊，就係可以喺早期癌症肺癌嘅病人手術後，如果佢的確呈現呢個 EGFR 呢個基因突變嘅話咧，佢只要佢可以服用呢一個 Tagrisso 呢個藥，短暫嘅時間3年嘅時間，
我哋嘅結論就可以將佢哋嘅生命更加可以保護，防止佢嘅復發。喺一年裏邊，差唔多97% 嘅都唔會有癌復發呢個機會率。呢個真係一個好大好大嘅成就。呢個簡直係好犀利，即係我都即係喺咁大個仔咧，即係除咗真係未見過啲咁犀利嘅藥。咁但係 Tagrisso 咧。是不是只是一定要是即是 EG, 即是一定是那个基因测试、你说的基因测试是在个肺的肿瘤那里拿出来然后做基因检验然后发觉、基因、EGFR 那个基因是要呈阳性的 这隻药才有用是不是没错、因为这个是属于、基因特别就好像、这个锁你就用这把锁匙。另外的鎖就另外一把鎖匙，咁呢個 EGFR 呢個鎖咧，就係、可以用 Tagrisso 呢個鎖匙去打開、去適用、去配合，咁樣一定要先做基因突變嘅測試咯，就係、從我哋切割嘅腫瘤嗰度可以做到嘅，咁而且係一個好簡單、好容易做到嘅測試，而家都係我哋一般常規會做到噶啦。譬如如果我六個月之前做了手術，但是呢那時候未說可以吃這隻藥嘛，就是那時候六個月之前只是說晚期的人才可以用這隻藥，但是六個月之前、做了手術之後呢，那我是應不應該吃這種藥呢？即當然即大家要問醫生，即要問自己的腫瘤科，但是一般來說，譬如如果有即是可不可以吃這種藥，是應不應該吃呢？其實这个很好问题，因为我刚才跟你说是刚刚圣诞节一个特别礼物给我们这班早期病患者的嘛，那在12月22号之前大家都不知道原来可以这样做、因为他们的临床测试呢是包括了病人是在手术和开始吃这个 Tagrisso 这个时间他给了六个月的空间时间来给做去容許個病人參與呢個研究噶嘛，所以咧，我哋用翻同一樣嘅標準，就係如果某某人佢個癌症係喺今天嚟計算係六個月之內嘅發生，係早期嘅，做過手術，接受過普通嘅一般嘅或者藥物性嘅鞏固式嘅治療嘅話咧，係應該同佢嘅腫瘤醫生去再商討一下，去爭取研究有冇呢個基因特別嘅突變嘅產生咯。如果真係陽性嘅話咧，我覺得係要去把握呢個機會，去讓自己嘅治療成功更加提高。哇！我聽到呢一度咧，聽完劉玉清醫生講，我覺得即係對肺病有肺癌嘅病人咧，係一個好大。天大嘅一個喜訊啊！咁啊，家人咧亦都冇咁難過、咁擔心啦。咁但係咧，我哋咧 hold 住我哋啲開心先。我哋休息一陣，翻嚟咧再有更加好多嘅嘢咧問啊劉清醫生嘅，係咪啊李醫生？係。好，我哋休息一陣先。